好啦，咁阿波嘅依家入到嚟呢個入戶門呢度啦，一入嚟嘅話，你哋嘅右手邊啊呢度嘅話咧，好似呢個業主咁就走咗一個簡單式嘅一個鞋架喺度啦。佢呢個係直接係封死咗噶啦啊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嗰個廚房啦。嗱，業主係住過嘅啊，廚房全部都有用過嘅痕跡啦，呢啲全部都係有嘅啊。咁廚房呢邊咧係呈一個 U 字形噶啦，啊呢邊一個門窗嘅設計。冰箱業主要攞走啊，呢個要同大家講清楚。咁你入到嚟嘅話，呢邊係我哋一個餐廳位啦。業主有冇發覺到咧？即係花咗少少心思去佈置嘅情況下，呢個餐台咧顯得係比較溫馨嘅啊，同埋係帶有一個風扇燈喺度啦啊。咁再過到嚟呢邊啊，係我哋嘅一個客廳位啦。客廳位嘅話咧，電視業主要攞走啊，梳化呢啲。同埋呢個陽台嘅休閒台都有嘅，正常呢邊搬出喺出邊坐住喺度，望住呢個海景，哇，非常之唔錯啊！呢邊屬於一個朝東南向嘅望海。OK，咁成個騎樓咧，個長嘅話大概去到6.5米度啦，啊，闊度大概係差唔多去到2米度啦，就係咁樣嘅一個情況啦。喺呢邊真係嘅，坐住喺度。望住成個海，真係好浪漫啊！非常之舒服，加上今日嘅天氣又好啦啊！咁呢邊大概就係咁嘅情況啦。跟住落嚟帶大家睇下入邊究竟有咩料到啊！咁先帶大家睇第一個客房。嗱，客房呢邊咧早期，我估嘅業主應該都係有細蚊仔，就成咗2張床。呢個設計都幾 OK 嘅吓，上面一個人，下邊一個人啊。呢啲全部都係訂製嘅，咁呢邊出去咧就係我哋嘅騎樓啦。咁呢個客房大概就咁嘅情況啦。跟住落嚟帶大家睇下我哋嘅主人房。哇！呢張床真係好有質感，我唔知你哋喺嗰個鏡頭睇上去 feel 唔 feel 到，反正現場睇嘅話，呢張床應該都 OK 下嘅啊。咁呢邊有個飄窗啦，飄窗兩邊嘅話咧，業主係做咗個儲物櫃嘅，兩邊都有啊。係啦，啊，唔該晒呢邊。咁同樣主人房佢嘅朝向同樣係東南向啊，望出去嘅 view 同我哋嘅陽台望出去都係一模一樣噶啦啊。到呢邊做咗個衣櫃啊，訂製式嘅衣櫃。過到嚟呢邊咧係一個同樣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，成層樓保養得非常之靚仔。即係除咗牆身有少少污糟，因為有細蚊仔啦。整體嚟講就冇咩大問題啦。呢邊咧，業主做咗一個休閒台，一個休閒房喺度啦。呢邊應該正常可以擺翻喺出邊嘅呢張台嚟嘅，呢個可以掛衣服嘅啊。呢啲凳如果你哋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可以自己重新再佈置下啦。呢個房係同樣望翻我哋個海景啦啊。OK，咁帶大家睇翻我哋個工位啦啊。工位同樣都係3段式嘅分離，都係帶一個面窗設計。成個衛生間保持得都係好體麗。除咗咩咧？除咗啱先講嘅呢啲牆身有少少花，但係呢啲都唔係咩大問題啦。花少少錢，重新嗌嗰個裝修師傅再執一執佢咧，成層樓就好新淨噶。咁好啦，照翻老規矩，重新再推下個鏡頭，然之後再同大家總結翻呢層樓究竟咩情況，咁我哋轉頭見。好啦，咁呢層樓咧，第一個喺一
101個方嘅3房2廳2衛嘅一個一線望海景啦啊！佢嘅朝向係朝東南向，非常之靚仔，望海都係冇得彈噶啦啊！另外一個咧，呢層樓依家業主再次降價，之前因為價格貴，我哋就冇咩點喐佢噶啦。依家圖牌第一排1號樓呢個價格只需要87萬啊，只需要87萬。目前喺維港灣嚟講，第一排嘅位置嘅呢個價格，目前嚟講係最選嘅一套啊！目前最選一套，咁你話有冇最選嘅？目前嚟講係冇呢套最選嘅。如果想揾頭排嘅單位嘅，又係咁樣嘅一個 view 嘅，內籠家私齊全嘅，我覺得呢套咧大家可以過嚟對比下、參考下啦。啊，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呢層樓咧，業主係有欠款啊，業主有欠款，但係大家要放心，業主講咗啦，你業主自己可以贖樓，唔需要我哋買家贖樓，所以對我哋買家嚟講咧係冇任何嘅一個風險喺度啦。啊，贖完樓我哋再過戶都 OK 嘅。假如話你覺得呢層樓就 OK， 但係咧我嘅預算可能要差咗啲，可以做按揭上會，反正係首付依家惠州就係咁嘅，15%，即係1.5成啊，15% 首付就可以上會，其他嘅全部可以還月供啦。月供嘅話就睇你供幾多年，如果好似供20-30年嗰啲咧，大概都係2000零蚊到噶啦，啊就可以有交易噶啦呢層樓啊。大概首付咧，如果係87萬，大概10零萬就可以直接上會噶啦啊。咁內籠大概就係咁嘅情況，跟住落嚟帶大家睇下維港灣嘅一個配套究竟值唔值得我哋去買嘅。咁我哋一陣間見。咁啱先我哋咧睇嘅呢棟樓咧就係呢個位置啦吓，樓下就有呢啲配套啊，有嗰啲咩潮汕豬腳飯啦、美宜街啦、燒烤店啦吓，對面茶餐廳、生活超市啊，再過去前面仲有一個新鮮超市，所以話呢棟樓樓下嘅配套咧，雖然話佢唔會話好多元化，但係基本上嘅一個生活所需係已經有嘅。維港灣佢嘅好處咩咧？住喺度咧，空氣好啲啦，相對比較寧靜啲。但係佢呢邊對比咧，三期嗰邊可能配套就差啲。反正就係各花入各眼，中意即係環境好啲嘅，空氣好啲嘅，住得舒服啲嘅，呢邊個人比較建議啊。如果真係想要嗰啲配套又好豐富，揼骨啊乜嘢，即係冚唪唥好齊全嗰啲咧，可以選擇三期嗰邊又得。反正就睇大家嘅一個需求啦。咁今日呢條片就分享到呢度俾大家。假如話有睇啱嘅，可以聯繫波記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